好多謝大家今日嚟臨呢，我哋參觀支持我哋呢個活動。今次呢係樂照協會呢50週年嘅紀念其中一個活動啦，就係24我境主要呢就係啲我哋弱智嘅會員呢佢哋嘅作品展嚟嘅。咁佢哋都落咗好多心機盡佢哋嘅能力去做好多點樣去發揮佢哋嘅能力。咁我好期望呢，日後呢我哋可以繼續俾多啲機會佢哋喺各方面德智體文美各方面嘅發展，亦都歡迎大家繼續支持嚟臨幫我哋。咁好多謝大家。我完全冇諗過係會睇到咁勁嘅作品咯，好難用言語嚟到形容啊！今日見到嘅嘢咧，我係好驚奇啊！同埋咧，我覺得呢個展覽真係可以發揮到佢嘅作用啊！就係能夠俾個機會俾我哋呢啲視障嘅朋友，可以真真證明，即係佢哋有好多嘢係比我哋本人強好多。即係佢哋嘅想像力啦，同埋佢哋嘅表達能力，同埋佢哋嘅技術，大家都睇到咧，呢個一定係佢哋努力得嚟嘅結果嘅。因為我相信咧，最初嘅時候佢哋係有一定嘅困難嘅。咁佢初開始嘅時候咧，佢就算想表達嘅嘢，佢都未必話真真正正可以表達到出嚟。但係而家咧，你睇到嘅成果咧，佢哋係擺咗啲苦功落去。而且咧，佢哋亦都改變咗佢哋原本或者係克服咗佢哋原本有啲嘅弱點啦。所以我今日嚟到呢度咧，我好開心啦，同埋學到好多嘢啦。咁今次係我第一次嚟參加呢個活動啦，好出乎我嘅意料之外，因為我睇到嘅作品咧係太過精細。咁有啲同學咧畫地鐵站咧畫到咧好似真嘅一樣，佢哋好有各有特色嘅。咁有啲同學好熱情咧，捉我去介紹佢嘅作品啦。咁喺唔同嘅角落咧，都睇到佢嗰樣特色嘅。譬如有個同學咧畫出乜嘢咧，都會擺地鐵線落去啦。即係好慶幸我今次有機會出席呢一個活動啦，亦都好高興啦。咁更加高興嘅咧就係我哋香港資訊科技學院嘅同學咧有份參與呢個咁有意思嘅活動，將24位藝術家嘅作品咧用咗一個虛擬嘅世界嘅形式記低。將來咧，就算呢一個展覽完結咗之後咧，其他人都可以透過呢一個虛擬世界咧去繼續欣賞。其實今日我嚟到都好震撼嘅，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嚟呢一類型嘅一啲藝術嘅展覽啦，睇到同學嘅參與啦，亦都係我哋 VTC 嘅同學同佢哋有一啲溝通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共融嘅一個機會，等佢哋互相去學習咯。咁正如博士所講啦，我哋嘅同學將佢哋嘅作品係擺上虛擬世界啦，等到展覽完咗之後，普羅大眾亦都可以喺個虛擬世界度欣賞到佢哋作品咯。咁呢個都係我覺得係一個大家一個互惠嘅一個合作咯。呢個展覽咧，確實係令我覺得好欣賞一啲嘅即係會員啊，因為咧原來喺佢哋嘅世界裏邊咧充滿色彩，大家可以睇到。我諗佢係令人好快樂啊！睇完呢個展覽咧，今日咧會令到自己充滿希望，因為原來喺佢哋嘅世界裏面咧，我哋探索到原來佢哋自己咧係充滿盼望、充滿活力嘅。可能平日喺生活裏面咧，我哋會見到呢一班嘅有智障嘅一啲朋友仔，我哋認為佢可能有好多唔同嘅缺陷，但係原來咧，其實佢俾我哋嘅能力喺好多方面咧都係好強嘅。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喺呢個展覽裏邊，其實佢從中啟發咗我哋好多嘢咯。我中意創作藝術陶瓷吧，同埋水泥盤兩種最中意，開心兩個自己創作唔同喺水泥盤嗰啲，自己畫公仔，跟住陶瓷自己慢慢學，自己寫多個名，跟住同埋多樣字多樣，中意我作品開心。今日好開心㗎，今日可以參加工作坊，可以學教人做陶瓷，覺得好開心啊！見到我多啲作品，我都覺得好開心。你哋唔知我都可以教到你識為止啊！今次我哋呢個展覽呢，其實叫24我境啦。咁其實我哋喺籌備嘅時候呢，都係覺得好想咧嚟到參觀嘅，即係每一個朋友呢，佢哋都會睇到，即係我哋啲會員藝術家呢，佢哋嗰個創作嗰個努力啦，同埋呢，佢哋唔係好善於用口去表達嘅，但係咧佢哋可以用佢哋嘅作品呢，
去講佢哋嘅故事。所以我哋咧都今日好開心，因為今日得到好多我哋嘅合作伙伴啦，我哋有好多義工朋友啦，亦都有好多家人啦，好多嘅朋友咧，佢哋今日都特登抽空嚟支持我哋。咁我哋好希望咧，佢哋都將呢一個即係咁重要嘅信息，就係我哋啲會員其實佢哋真係好有才華嘅。咁好希望咧，佢哋都可以將呢個信息帶到去呢一個社會啦，咁樣。咁我再次代表樂智協會啦，多謝大家嚟到。咁其實今年係樂智協會嘅50週年金禧紀念。咁我哋希望呢一個展覽咧，都係好似金禧一樣，即係睇到唔係我哋淨係我哋嘅服務嘅輝煌嘅成績，係睇到我哋會員咧嗰種嘅努力啦，同埋佢哋嗰種嘅光芒。再次多謝大家。樂智50載，同心創未來。